好啦，咁啊視神經炎嘅急性治療啦，咁啊如果發視神經炎嗰陣時候，我哋會點樣去做？點樣去處理啊？我諗病友就好多都試過㗎啦，高劑量嘅脈衝類固醇咧，依然係我哋一線嘅治療嘅類固醇啊，就係高劑量嘅類固醇啊。咁啊，我哋咧成日叫呢個咧叫高劑量，但係其實咧佢係咪高劑量咁簡單咧？其實係唔止㗎。我哋其實正式嘅學名咧叫做脈衝嘅高劑量類固醇嘅。點解咧？我哋對比下嗰個劑量就知道㗎啦。我哋一般嚟講咧，打呢個高劑量脈衝類固醇嗰陣時候咧，係打1000毫克嘅呢一隻 methylprednisolone MP 每一日。佢咧相等於咧口服類固醇 prednisolone 1250毫克一日。但係咧，如果我哋正常嘅口服類固醇嘅量，乜嘢叫高劑量咧？就係每 kg 1個毫克，我哋就已經叫高劑量㗎啦。當正常嘅重量嘅人咧，大概60 kg 咁樣啦，成年人啦。咁所以其實60毫克嘅口服類固醇咧，已經被視為高劑量㗎啦。咁我哋其實吊緊嘅係一個極高劑量嘅類固醇嚟嘅。咁可唔可以長吊咧？當然唔可以啦，類固醇有佢嘅副作用啊嘛。但係咧喺視神經發炎嚟講咧，佢咧高劑量嘅脈衝類固醇咧，就係有研究知道咧，佢係能夠幫得到呢啲視神經發炎嘅人咧，去減低嗰個嘅急性嘅一個發炎嘅情況嘅。咁我通常個比喻咧就係話咧，高劑量嘅類固醇咧就好似消防員咧去救火一樣，無論話即係我哋去救火，譬如救山火嗰陣時候咧。無論係鹹水淡水咧，你都抌咗落去，要熄滅咗嗰個火先。因為點解咧？我唔想咧嗰個火繼續燒落去，燒到去其他地方，或者係燒到焦晒嗰陣時候咧，即使我撲熄佢都冇用啦。所以點解我哋用嘅劑量嘅類固醇係咁高？因為我哋要冚熄嗰個發炎，要阻止呢個發炎。而咧通常咧視神經發炎咧，無論係 NMO 啦，又或者係 MOG 都好啦，我哋用完呢個高劑量類固醇之後咧，唔係就係咁停嘅喎，通常會轉做乜嘢啊？轉做口服嘅類固醇喎。點解要口服咧？因為類固醇咧，如果你突然間停咗佢咧，佢嗰啲發炎有機會死灰復燃嘅。所以咧，點解我哋係要將嗰個類固醇撳熄咗之後，盡量抑制咗佢之後，慢慢減個口服嘅類固醇。咁一般嚟講，呢個注射嘅脈衝類固醇咧，我哋就會俾3至到5日啦。咁就係因為佢需要靜脈注射嘅，咁所以需要喺院內進行嘅。咁你喺注射嘅時候咧，因為呢個係一個好高嘅劑量，咁啊通常咧，我哋都會駁住晒一啲監測住心跳嘅儀器啦，嚟到睇咧會唔會中間喺注射嘅時候咧有心律不正啊，或者係啲脈搏有問題嘅情況出現嘅。咁呢個係我哋最主線嘅治療。咁大家有可能聽過其他嘅治療嘅，包括乜嘢咧？就係免疫球蛋白啦。免疫球蛋白係咩嘢嚟嘅咧？咁咧可能大家聽腦科醫生咧，佢哋會稱之為咧補品嘅。點解叫補品咧？佢都真係好補品嘅，因為價錢好貴。一樽咁樣嘅免疫球蛋白係講緊係幾萬蚊嘅價錢。咁點解佢會咁貴咧？呢啲免疫球蛋白係咩嘢嚟嘅咧？其實免疫球蛋白咧係集合咗過千人以上捐出嚟嘅血漿入面所分出嚟嘅抗體，我哋叫做免疫球蛋白，先至可能得到1樽嘅呢一啲咁樣嘅抗體喺度。佢嘅作用係咩嘢咧？因為其實無論係 MOG 也好啦，或者係 NMO 也好啦，都係一啲咧致病嘅抗體造成嘅一啲病嚟嘅。咁咧科學上面咧未完全解釋到點解免疫球蛋白有機會幫得到呢啲病，但係我哋嘅推斷咧就係咧免疫球蛋白因為佢有正常人嘅抗體，佢就第一可以中和咗你本身有嘅嗰啲致病嘅抗體。咁第二個原因咧就係話咧佢咧能夠咧幫你塞住晒嗰一啲免疫嘅細胞。因為其實抗體點解能夠做到佢嘅功效咧？佢就係咧抗體本身就係身體咧，譬如打細菌啊、打病毒嗰陣時候咧製造出嚟，好似一個叉住個病毒，標記咗嗰個病毒啦。身體嘅淋巴細胞咧就幫你去消滅佢啊，或者去攻擊佢嘅。咁但係如果當你突然間有好多呢一啲抗體喺度嘅時候咧，咁嗰啲抗體咧就會咧中和咗，亦都咧霸住咗咧嗰啲淋巴細胞認呢一啲嘅組織嘅
嘅嗰啲嘅工具啊，飽和晒佢啦，咁就令到佢咧唔能夠再去攻擊你嗰啲嘅水哨嘅組織，咁啊估係咁樣。咁另外仲有一個原因咧，就係話咧呢個 IVIG 免疫球蛋白咧會增加咧身體咧對於嗰啲致病抗體嘅吸收同埋拆解嘅。咁呢個係其中3個嘅解釋，話點解免疫球蛋白咧可以幫得到啦。咁啊，免疫球蛋白咧特別喺 MOG 嘅視神經炎咧係有效嘅。咁我哋咧亦都有唔少嘅兒童嘅案例咧會用得到嘅，因為喺兒童身上面咧佢嘅效果係特別好嘅，唔知點解係特別好嘅。但係喺 NMO 嘅視神經炎嚟講咧，目前嚟講無論係國際嘅一啲嘅指引啦，或者係我哋其實臨床嘅經驗嚟講咧，其實somehow佢都唔係真係咁有效嘅喺免疫球蛋白。咁啊，洗血咧，血漿置換術咧，可能有啲病人都試過㗎啦。咁就係乜嘢嚟嘅咧？咁啊，其實咧同人哋話我腎病咧去洗血咧，嗰個原理就好似嘅。腎病病人去洗血咧，佢洗走嘅就係腎入面嗰啲新陳代謝嗰啲嘅廢物，因為佢個腎排唔到啦，咁佢就靠呢一樣嘢洗走佢。咁洗血漿置換術咧，其實做嘅方法咧就係因為我哋知道 NMO 同埋 MOG 呢個病咧係因為有致病嘅抗體，咁所以我哋就將佢嗰啲有致病抗體嘅血拎咗出嚟，洗走佢嗰啲嘅抗體，然之後將嗰啲冇咗呢啲致病抗體，但係依然有其他有用嘅物體嘅血咧，擺翻入個病人身上面，咁我哋為之血漿置換術。咁但係咧呢一個嘅過程咧，你就知道啦，其實我需要一個好大嘅血量，咁就唔可以話我就係咁攞隻手去平時抽血咁樣抽幾筒血，跟住擺落部機度洗走啲抗體，跟住輸翻俾我咁咪得咯？唔得嘅，呢個係一個一路進行嘅過程嚟嘅，咁所以我哋就要置入一條咧中央靜脈嘅導管，一條好粗嘅喉，將身體嘅血攞出嚟，咁喺部機度咧一路分離咗嗰啲致病嘅抗體之後，就將呢啲血輸翻入去。咁通常咧，如果做呢一個嘅治療嘅話咧，我哋就會隔日咁樣去做嘅。通常就135啦，或者246啦。咁跟住下個禮拜又繼續246或者135啦。咁一般療程咧就通常5至到7次啦。咁啊，國外無論係歐洲啦或者美國嘅一啲嘅指引嚟講咧，都建議咧，如果病人對呢個嘅，尤其是 NMO 嘅病人咧，如果視神經炎經過呢個類固醇嘅治療，都個反應係未如理想嘅時候咧，可以考慮做呢個嘅血漿置換術，就係洗血啦。咁但係你聽到咯，洗血呢個咁大嘅工程，頭先講啊嘛，係嗰啲腎病病人先至做噶嘛，冇錯，腦科醫生、眼科醫生都唔具備呢一個嘅技巧、技術，又或者呢個專才嚟到去做呢一樣嘢嘅。咁所以我哋通常咧都要揾腎科醫生啦，又或者揾深切治療科嘅醫生咧嚟到去幫我哋去洗血嘅。